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景希言八字分享。今日我哋嚟講下鄭秀文嘅八字。喺講下八字之前呢，咁首先講一講佢嗰個家庭背景啦。原來鄭秀文咧屋企都有錢嘅，個爸爸咧就係做玩具廠生意啦。咁後來咧就成為一啲商會嘅董事啊。屋企咧有3個家姐，一個細佬。咁當中有2個家姐咧係孖生嘅。佢個家庭咧都可算為相當之穩定啦、富裕啦，咁同埋亦都係似乎感情都幾好嘅。而佢嘅事業咧亦都發展得相當之好啦。由呢個新秀出道之後咧，其實好早就已經係佔咗一個前列嘅位置啦，亦都好早係躍升咗一個天下嘅地位啦。雖然中間咧係有經歷過低潮嘅，但係咧就冇話過咧係一蹶不振嗰隻，然後咧之後都出唔到嚟嗰隻。咁所以咧，佢可以話家庭同埋事業咧都相當之好。然後咧，我哋再睇翻個八字咧，就會明白點解啦。壬子年戊申月壬午日丙午時，即係丙午時咧就係我自己會推斷呢個時辰會有多啲機會啦。但係就算唔理個時辰咧，淨係睇呢3處都好啦，我哋都會覺得呢個八字似乎都幾 balance，都係一個幾順眼嘅八字嚟嘅。咁通常咧睇得八字有翻咁上下多嘅時候咧，你睇啲八字望埋去咧順唔順眼咧，其實已經會睇到咧，究竟佢呢個人咧條命咧，如果順眼嘅八字咧就唔會係差得去邊嘅。就好似咧我哋睇相咁樣啦，就算你唔係好有一個高深嘅相學知識都好啦，你睇嗰個人咧嗰個樣順唔順眼咧，其實佢個運勢咧都係會成正比嘅。咁如果佢有某部分地方唔順眼嘅話咧，咁佢嗰個階段啊，嗰個年齡咧會有多啲嘅問題出現咁樣啦。咁我哋就再細察佢嗰個原局先啦，先睇咗佢3處啦。壬水日主生於辛金嘅月份，辛金係秋天啦，辛酉戌金方嘅月份。壬水得長生於辛，所以咧佢就係月支已經坐長生喺度。然之後咧呢個年支仲有呢個子水陽刃啦，子申又半會水局，可以已經斷定咧呢一個壬水日主咧係一個辛旺、辛強旺嘅一個壬水日主，佢仲有一個比肩透干先。呢個辛強旺嘅日主咧就最宜行財官煞運啦，就宜克宜泄啦。所以咧呢個煞星咧透起月干就淨係透得好啦。佢正正就係需要呢個七煞嘅用神，因為咧旺水咧就係而呢個七煞無土相制，而呢個用神咧係透咗喺個月干度，即係喺個月柱度啦。所以咧就解釋到點解佢屋企咧都係一個相當之好嘅家庭。家境富裕啦，父母都應該係感情穩定啦，個家庭本身都係穩定嘅。咁就因為咧需要嗰樣嘢咧，正正就係出現咗喺佢嗰個月柱嗰度，月柱係家庭嘅宮位。但係呢個戊土咧，如果子申半會水局喺地支度咧，咁啊似乎都係弱咗啲喎。咁呢個時候咧，好彩佢又咧通根喺自己日支坐客，呢個戊土咧就得午火嘅陽刃。因為午火咧就係戊土嘅陽刃啦，所以就得強根於午火，用神嘅強根咧就正正係坐咗喺自己嘅日支下面，坐咗喺座下，所以咧呢個係相當之好嘅配置啦。你唔單止有用神透干，用神嘅根氣咧仲係喺自己座下，咁呢個係最好噶啦。於是乎咧呢一個煞星咧得到午火陽刃同佢呢個日主一頓翻勻咧，就係形成咗一個非常之平衡嘅狀態啦。佢嗰個人生發展咧就會係相對係平穩啦。平穩之餘咧，嗰個人生嗰個層次咧度仲係會高一啲添。喺女命嚟到講咧，呢個煞星透干，咁佢真係早有姻緣啦。官煞嘅氣咧，嗰個官煞根氣咧係喺自己日支坐下咧。如果你身旺食得住嘅時候，呢個又係一個好嘅配置，即係話咧你會比較有一個長久啦同埋穩定嘅姻緣喺度噶。當然啦，呢個壬水比肩透干，咁始終咧都係會女命嚟到講咧，有呢個比肩比劫透干咧，喺個感情上面咧難免會中間會受到少少第三者嘅困擾啦，或者係有三角戀嘅一啲情況啦。尤其是如果以佢嚟講咧，因為壬水壬子呢個年柱啊，呢個年支咧同嗰個日支咧係子午衝啦，第三者啊係會衝到自己嘅夫宮啦，係會影響到自己嗰個婚姻或者感情嘅。咁但係咧
以呢兩個咁樣相較嚟講咧，其實佢咧都係個贏面大過，即係日主嘅贏面大。點解咧？因為煞星嘅根氣咧就唔係通喺嗰個比肩嗰度，而係通翻喺自己嗰度。咁變咗咧嗰個官煞星咧，佢始終咧即使係受影響咧，始終都係走翻嚟你嗰度多啲嘅。尤其是咧午藏丁己啦，咁然之後咧丁壬相合，呢個丁火壬水本身丁壬相合嘅，咁就壬水合財，財就喺自己座下，咁呢個當然又係一個好嘅配置啦。喺個財運上咧，呢啲人咧都係唔差得去邊嘅。咁當然啦，個前提就係你食得起啦，而佢係絕對係能夠駕馭到財煞嘅，因為佢本身係壬水係主生於辛金嘅月份，子申半會水局，佢本身係一個身強旺嘅壬水，咁佢就駕馭到財煞，財煞又通根喺自己座下，咁呢個相當之好啦。唔好嘅地方咧，當然就係之前講嘅子午相沖啦，咁啊冇辦法嘅，婚姻難免會受到影響。咁佢哋之前咧，好似阿許志安同佢咧，亦都係有分手過一段時間咧，甚至係一個都唔係短嘅時間，然之後先係再復合，然之後再結婚嘅嘛。咁呢個其實都唔係話唔好嘅，即係錯着應咗咧。呢個中間即係中歲嘅時候咧，會有一個感情嘅傾跌，咁已經係應咗啦，分咗手，然之後又再起翻埋一齊。咁同埋咧，如果真係午時嘅時候咧，咁當然係會有一個五字形啦。咁所以咧，命主嗰個思想上啊、情緒上啊，佢會係容易會遇到一啲煎熬嘅時刻，好似佢咁樣啦。鄭秀文都曾經受到一個抑鬱症嘅一個陰影喺度啦。咁佢都要花咗2年嘅時間咧，先至係叫做走得出個陰霾啊。4歲上運嘅第一柱運係丁未啦，第二柱運14歲開始嘅丙午，全部都係咧財星透干嘅大運，而且咧係財官煞都重嘅，即係頭2柱大運。財星透干咁啊，而且財重啦，財重嘅大運，咁佢本身咧嗰個財星都唔弱嘅，應該咁啊財生煞又係生翻呢個月干嘅七煞啦，所以咧喺呢20年裏面咧，佢嗰個屋企個環境咧應該係越嚟越好嘅，因為財星嘛，財星又係為父啦，咁屋企即係父親嗰個運勢咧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咁但係當然咧，佢就唔會係一個讀書會好叻嘅人，因為點解咧？佢如果係天干係透偏財啊、透七煞啊呢啲偏星多嘅話咧，咁其實咧都容易傾向二路功名啦。丙午大運咧，午火係同呢個日支伏吟啦，咁即係話咧，呢個將會係一個咧人生裏面一個比較重要嘅一個轉捩階段嚟啦。咁同埋如果係午時嘅話咧，亦都係同呢個時支伏吟啦，即係又係形動咗嗰個時支。喺嗰個事業上啊、工作上啊，都會有一個比較大嘅本質轉變。88年嘅戊辰咧，佢就攞到呢一個新秀歌唱比賽季軍啦。咁其實就已經係踏咗半隻腳咧入去娛樂圈嘅啦。流年地支同原局咧係申子辰會咗個水局啦。咁啊日主根氣具足啦，然之後天干咧嗰一年啊財生煞。咁所以咧就係攞到一個大嘅明星啦。咁雖然咧就係季軍啦，唔係冠軍。咁但係咧人嘅際遇咧就係咁啊。有時咧冠亞季咧冇乜所謂嘅，最緊要就係你已經係攞到嗰個入場券啦。好似嗰年咧嘅新秀咧，阿譚耀文係攞冠軍嘅。咁啊何國星咧就係攞亞軍啦。咁然之後咧鄭伊健係直頭落埋選添。我哋都會知道啦，譚耀文就即係之後都好長一段時間係半紅不黑啦。咁就算佢而家都唔能夠比得上阿鄭秀文嘅高度啦。何國星咧就直頭係退居咗幕後，就做咗一個配音員啦。咁雖然佢都係一個出色出名嘅配音員嚟嘅，咁但係咧就已經就唔係天王巨星嗰個層次啦。鄭伊健咧直頭落選嗰陣時，啲評審咧已經覺得佢個樣都睇得，咁就咧。已經招咗佢入去咧呢個 TVB 嘅藝訓班嗰度，所以咧嗰個成就咧其實都係睇翻自己條命咧係能夠攞到幾多啦。雖然88年係攞咗新秀啦，但係其實90年咧即係佢即係讀晒書出嚟啦，咁先至係正式出道啦，出呢個唱片啦。嗰年係庚午年嚟嘅，流年地支係官星啦，同呢個大運地支啊同埋日支亦都有伏吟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人生一個大變化。如果加埋咧。呢個時支係午火咧，咁就係時支都伏吟。嗰一年咧，佢就正式出道，咁啊由一個學生咧轉變成為一個歌手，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相當之大嘅轉變啦。91年咧，佢就同許志安咧就正式拍拖啦。呢一年咧，亦都係官星喺流年出現啦，而且係午未相合，係官星合夫宮嘅。
咁變咗咧就有好高強度嘅一個姻緣嘅信息啦。印星咧喺感情嚟到講咧，就除咗係解一個結婚嘅一個象徵之外咧，其實都係比較代表到一個長久啲啦，同埋穩定啲嘅感情嚟嘅。92年嘅壬申年咧，咁佢嗰首娃娃看天下咧就大熱啦，咁佢都係人氣急升嘅。93年嘅癸酉咧，嗰首叮當啊，同埋佢染咗金髮啦，咁啊形象大突破啦。咁呢2年裏面咧，就已經係令到佢可以同啲天后級咧就平起平坐啦。無論呢2年啊，定係之後佢嗰啲人生裏面有比較大成功嘅時分咧，都會同啲金水咧係有關嘅，反而係賴住翻啲金水。雖然咧佢係任日主而身旺咧，子申半回水局喺年月支嗰度，但係如果佢自坐午火啦，如果佢個時柱咧係干支同氣都係火嘅時候咧，咁變咗其實佢嗰個財煞咧都唔可以話係弱嘅，甚至都係相當之強嘅，因為財星通根有力啊嘛。而佢始終咧都係呢個辛金印星坐月支，即係其實呢一個偏印咧同埋殺印相生咧係佢嗰個格局嚟嘅。呢個印星咧都係唔可以太受壓啦，所以如果佢譬如喺呢啲尤其火重嘅大運裏面咧，佢就會係反而係行咗一啲金水流年啊，或者賴住一啲水嘅流年咧，佢反而會有更加好嘅成績。94年咧有一個小小嘅低潮啦，就係因為佢同華星嘅合約咧就完結，咁啊有短暫嘅雪藏啦。但係之後95年咧，佢就正式係躍升咗一個天后嘅地位，因為佢就轉會去華納啦，咁亦都係憑住捨不得你呢首歌咧就係登咗上天后嘅地位。呢1年咧天干係雙官生財啦，地支咧就係壬水得祿於亥。亥午暗合啦，即係呢個六星暗合財官。咁佢嚟到講咧，呢個地支個根氣具足，而天干咧就雙官生財，咁佢就才華得到更加大嘅發揮啦。即係話佢嚟講咧，天干就可以係行財煞啦，行食傷生財啦。但係地支咧，因為始終印星坐咗喺度啊，呢個地支咧始終俾火去克咧就唔係太好嘅。印星亦都係思想啦，所以如果有旺火去克金嘅時候咧，佢嘅思想都會受到打擊啦，受到煎熬啦。而比劫喺地支咧，就會有一個制裁互印嘅功效啦，咁變咗佢嗰個情緒啊，各樣嘢都會好啲。咁呢個亦都解釋咗咧，點解佢會到最後咧係信咗基督啦，就係成為咗虔誠嘅基督徒啦。因為佢嚟講咧，用劫財咧去制裁互印，咁就係保住咗佢自己個情緒啦、思想啦。尤其是如果佢原局本身咧財星係唔弱嘅時候，24歲開始嘅月字大運咧，咁就係佢鄭秀文嘅年代啦。雙官生財大運，所以喺呢10年裏面咧，佢就好揾到錢嘅。天干咧雙官生財，財生煞，咁佢個事業非常之好啦。而地支咧，因為流年自火咧，自午半回火方，但係自身咧就迎合。我對鄭秀文嗰個認知咧，就係由00年嘅孤男寡女開始嘅，因為呢套戲咧嗰陣時咧就真係非常非常之爆紅嘅，咁亦都係令到話鄭秀文咧嗰個事業歌影嘅發展咧都係極之好啦。呢1年咧就庚辰一個土金流年，但係咧地支神土申子辰係會咗水局，係會咗水局嘅時候咧，咁佢反而就係即係保護咗個印星啦。應該咧月根相合，咁就變咗個火勢會減弱咗啲啦。因為本身木係生火，咁而家佢伴合咗咧，雙官個生財力量咧就減弱少少，但係反而咧係令到成個局咧就平衡咗嘅時候咧，佢就會得到一個好嘅成績啦。咁01年嘅辛字年咧，瘦身男女其實就係乘住呢個孤男寡女嘅餘威啦。但係咧，通常咧，尤其係水日主嚟講咧，天干咧金木相克，印星見雙官，然之後克到雙官咧，嗰個情緒咧就已經係開始會出少少問題嘅。不過可能佢嗰陣時咧仲係未有留意到啦。咁之後其實嗰幾年咧行呢啲自午未火方嘅流年方局咧，咁佢都係相當之揾錢揾到手軟啦。04年甲申咧，咁啊許志安就宣布分手啦。呢1年咧，天干就食傷齊透嘅，喺阿鄭秀文嚟講，咁所以咧佢嗰個情緒上面咧都會比較唔係太穩定啦。而地支咧又係一個自身迎合啦，大家會留意到咧鄭秀文嗰個感情咧，其實同佢印星嘅狀態咧係都幾大關係嘅，即係好似呢一個自身迎合嘅時候咧，印星俾財星克合啦，咁佢就會同阿許志安分手，因為咧呢個七煞咧雖然都係通根於午火啦，即係午火入面有財官星啊嘛，亦都係戊土嘅陽刃啦，但係佢七煞自己嘅根氣咧，其實係起翻去坐下嘅辛金，身藏根任務。如果呢個辛金咧係受到一啲影響嘅時候咧，亦都係會代表到咧佢嗰個感情就會受到一啲影響。05年對於鄭秀文嚟講，絕對係一個挑戰啦，因為呢一年咧佢負責嗰個長恨歌呢套電影咧，
票房口碑都係失利嘅，咁亦都係誘發咗佢嘅抑鬱症啦。其實咧，冰封三尺就唔係一日之寒啦，咁但係咧，呢一個長恨歌嗰個失敗咧，就會係佢嘅觸發點。於是乎佢就真係爆咗呢個抑鬱症出嚟啦。咁但係喺個八字度咧都係會睇到嘅，月有天干傷官，地支係酉金，咁其實咧就係一個印克傷官嘅年份啦，金木相戰嘅。呢個傷官受克嘅時候咧，喺嗰個情緒上咧都係會多少受啲影響嘅。咁我發覺咧，呢個壬水日主咧，如果得到傷官受克嘅時候咧，無論你嗰陣時嗰個運勢係點啦，或者係你事業成功啊點都好啦，你呢個情緒上咧多少都會受到啲影響嘅。咁如果係壬水日主嘅朋友咧，你哋都可以留意下自己啦。喺嗰年啊，即係乙酉年裏面咧，會唔會自己都會有少少唔開心咧？尤其佢嚟講咧，呢個流年酉金亦都係同月支咧係變咗一個正偏印混雜，喺思想上面咧就更加比較紊亂一啲啦。咁啊，自有半會，其實呢個自有半會咧都係一種克合嚟，因為你又未成到自有丑金局啊。咁然之後咧，自火其實都係克合呢一個酉金嘅印星，咁啊印星受克，但係咧傷官亦都係受到損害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出現。34歲起嘅甲辰大運咧，咁啊鄭秀文咧係喺呢個大運裏面走出陰霾啦，亦都係再創高峰嘅。呢個大運咧，大運地支同原局咧就辛子辰會咗水局，咁會咗水局咧，一來日主根氣好強啦，咁啊可用財官煞啦。而地支咧辛子辰會水局咧，其實都係間接咧保護咗呢個辛金嘅偏印性，咁佢咧就能夠喺個思想上面咧就比較穩定一啲啦。丙戌年咧，佢仲係喺呢一個抑鬱症嘅陰霾裏面啦，因為冇辦法嘅天干咧就財星好旺啦，食神生財，咁但係佢駕馭唔到啊，因為地支咧神戌衝，咁即係話呢個水局咧都仲係受到衝擊啦，咁水亦都係主情緒嘅。但係咧，去到呢個07年嘅丁亥年咧，咁佢就叫做醫好咗一個抑鬱症啦，亦都係出翻嚟開翻一個個人演唱會，亦都係相當成功喎。因為食神生財啦，咁佢就財氣就相當之旺啦，相當順利啦，而且咧丁壬相合嘅財利合佢嗰年咧就會揾到錢，壬水咧就得祿於海啦，而且咧亥午暗合，咁就暗合咗日支嘅財官星，咁呢個咧對於一個事業發展啊係一個好嘅現象啦。09年咧，佢出呢一個福音專輯咧，咁就非常之大嘅成功啦。咁呢一年咧就天干官星透干，甲己相合，食神合官，咁佢就攞到一個好嘅明星嘅。其實呢個明星咧係喺正面嗰方面嗰隻啦。11年嘅辛卯咧，咁就發生咗件大事喺佢身上咧，就係佢同阿許志安咧就復合咗。呢一年咧就係辛卯流年啦。卯木雙官咧係帶桃花同埋紅鸞嘅，亦都係呢個雙官咧就卯午相破啦。其實同呢一個日支夫宮係有互動啦。通常喺呢個桃花紅鸞嘅流年裏面咧，尤其是呢個紅鸞星咧，都會係大機會去出現一啲比較正式嘅姻緣啊，或者係感情嘅。尤其是咧呢個紅鸞星咧，仲係有呢個天干辛金係正印。女命嚟到講咧，正印星咧就係會同呢個結婚啊正式嘅長久嘅感情咧就係有關係嘅。呢個印星咧坐住呢個桃花紅鸞，然後咧同呢個夫宮互動嘅時候咧，咁就會知道咧，其實佢哋復合咧都係會向住嗰個結婚嘅路向去進展嘅。所以2013咧，佢哋就正式結婚啦。咁嗰一年咧，呢個流年貴子啦，其實同月柱咧係天合地合嘅，天干戊癸合啦，而月支咧係自身相合嘅。咁有時候咧，同一個日柱月柱相合咧，即係如果同日柱相合咧，咁就都好大機會咧會有啲姻緣成合嘅現象啦。其實喺個月柱度反映到呢個情況咧，都會對於呢個婚姻上面咧係有一定嘅訊息睇到出嚟嘅。咁當然咧之後就去到更加重要嘅安心事件啦，就係喺呢個19年嘅4月16號發生嘅。咁其實咧嗰陣時阿 Sammy 已經係轉咗大運啦，就轉咗去一個癸卯大運。咁天干咧就係癸水劫財透干，始終咧就係女命咧，尤其你結咗婚咧，咁啊遇到呢啲比劫透干嘅大運啦，你本身又會有一啲比劫透干咧，咁就會咧難免會受到一啲影響。尤其是呢個癸水咧戊癸相合，咁啊合咗呢個月干嘅七煞星啦，地支咧卯申暗合，即係話咧呢個癸水生出嚟嘅傷官就同呢個帶有七煞根氣嘅辛金咧就卯申暗合咗，咁又會有一啲咧可能會有啲第三者啊婚外情嘅一啲信息喺度啦。而同年支咧其實子卯相刑，喺個流年或者大運啦同原局啦有啲子卯刑嘅情況咧，無論佢係咪日支咧，都總係會有啲喺個感情上面有失落嘅一啲情況出現啦。
嗰一年咧係己亥，咁啊天干己土正官星透出啦，然之後咧地支係亥水，亥藏壬甲，咁啊亥水裏面咧有壬水比肩啦，有甲木啦，然之後咧呢一個甲己相合嘅，即係話咧呢個官星咧就同亥水入面嘅甲木就相合咗啦。呢個流年亥水亦都同月支咧係辛亥相害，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即係呢個官星咧就受到一啲比劫嘅影響啦，咁就促成咗呢個安心事件。我哋睇翻咧係4月16日咧就係己亥年戊辰月癸未日嘅，咁就係戊癸相合啦，又係一個劫財合咗自己嘅官煞星啦。但馬木雙官本身係壬水嘅桃花星啦，所以其實喺呢個大運裏面咧，咁所以25年嘅月子咧，佢就拍咗呢個夜王啦，雙官生財，咁佢嗰啲名聲啊、事業啊，又開始再有一個更加新嘅高峰啦。然之後去到26年呢，就係夜王呢個非常之成功嘅電影啦，咁啊連帶佢嗰個名氣咧，亦都係急速提升嘅。其實咧，阿 Sammy 咧作為一個身旺嘅壬水日主咧，佢遇到呢啲財官煞嘅流年，總係會喺個事業上面咧就會更加有火花啦。咁尤其是咧係壬見丙啦，日照江河，咁佢嗰個人氣啊、知名度啊就必定係有幫助嘅。去到26年嘅丙午咧，咁啊夜王成功啦，咁啊開演唱會，但係演唱會咧就因為各樣嘅問題咧，就令到係有一個延期啦。其實佢算咧係處理得都相當之好噶啦，咁但係咧錢就一定係會蝕啦，起碼就係會有一啲額外嘅開支啦，起碼你要搞多幾場呢個答謝會啦。所以咧，因為壬見丙咧，壬水會克到丙火。所以咧，呢個壬見丙嘅時候咧，就財星遇見比劫咧，就會係蝕下錢啦。但係咧，其實咧地支壬午半會火局啦，咁即係話佢個財星都仲係好強嘅，個事業同埋名氣咧都仲會係走緊一個上升軌啊。咁我覺得咧，佢下年嗰個丁未流年咧，嗰個事業運咧都唔差啦。可能咧就嗰個延期嘅演唱會咧都會喺下年會舉行啦。因為咧流年丁未咧就會同日柱咧天合地合。咁亦都係咧，火土其實都係佢嘅喜用嚟嘅，因為佢本身身都唔弱啦。咁啊遇到財官嘅時候咧，咁事業就會有發展，出現幾大機會咧，又會再開演唱會咁樣啦。去到28年嘅戊申咧，就會伏任呢個月柱。咁當然啦，月柱可以解家庭嘅狀態啦，有時可以睇父母嘅健康啦。如果你結咗婚咧，甚至可以睇埋婚姻嘅狀態啦，亦都可以睇你嗰個公司事業上面嘅一啲情況嘅。28年嘅戊申咧，伏任月柱嘅時候咧，咁喺以上方面咧，可能會事大一番啦，都會有啲影響啦。譬如咧，佢可能會唔會係會轉過第二間公司啊，去簽第二間公司啊，咁亦都係會有啲機會嘅。雖然我哋話女命嚟到講咧，因為原局透比肩啊，或者流年大運裏面遇到比肩咧，都會係有少少喺感情上面啊，有啲競爭者咁樣啦。咁但係咧，有時睇下你點樣處理啦。即係好似阿 Sammy 咁樣咧，因為佢本身咧嗰個配偶咧，就冇佢咁犀利啊，即係喺個事業上各方面都好啦。咁變咗佢咧就好似係喺一個比較強勢少嘅位置啦。咁反而咧就可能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嗰個姻緣啊、感情啊都會相對穩定啦。但係咧喺呢一個64歲開始嘅辛丑大運咧，當然大運地支官星會同呢一個子水劫財咧係子丑合。咁即係劫財合官，咁有可能咧都會有少少暗湧嘅，尤其是咧喺個日支度咧都係一個丑午相害啦。咁變咗咧喺到嗰一個階段嘅時候咧，喺個婚姻上面咧又會有少少挑戰啦。咁我哋講佢個八字咧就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